轻松便利的享受游戏啦。每星期都會喺度搞一次精妙之夜，等咗學員交流感情，你一齊 join 啦！我都唔係學員，同埋大師話我無緣啊嘛。今日都唔係正式上堂啫，其實大家都係分享下，一齊。來業務了，停在負2樓，沒反應。老規矩上機房。你好啊，我叫 Karen，估唔到可以喺呢度見到你喎。我識嚟嘅，我先生都係做傳媒㗎，成日喺電視機見到你報新聞，所以有種錯覺好似識咗你好耐咁，唔好意思。咁你先生係？等錢，揾啲幾點嚟嚇？我啲幾點嚟？我知道，我要領住，我精要領住。học đi bố này, không được bắn nhá, bắn nhá. Ồ, chết rồi. Ai, không phải hỏng, phải hỏng. 將正發放出嚟。I just want my very biggest fish。我一啲都唔開心，因為我明知道佢係有罪嘅，所有人冇受過法律制裁，而我係幫兇。我每日巡兒童病房，見到好多1歲都唔夠嘅小朋友，佢哋瞓喺氧氣箱入邊，佢哋嘅父母一直喺出邊，一直喊，喊到崩潰。我做醫生，嗰種無力感排解唔到啊！大師，我讀業，我有熱心，我有義啊，大師。你有咩掙扎講出嚟，我會幫你。我嘅醫生早嚟啦，我邊識得做生意啫？係我有換過大師你一直俾信心我，一直支持我，所以啲生意算唔錯。116個嘅價錢，我買咗成間成嘅。但我突然間有一刻，我唔相信大師你，幫你啊！你繼續講。我同公司申請，將呢個島全部買落嚟，諗住打造政要學院嘅身心靈聖地。但係佢哋竟然笑我，竟然打壓我，令我質疑自己。仲要大師你啊！唔係每個人都有威信，都有膽量。要俾啲時間世人，佢哋總有一日會明白我哋每次失敗都係我哋提升嘅機會。今次唔得，下次再嚟，直至成功為止。你唔使驚，我會幫你引導。多謝大師，願精耀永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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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生。你笑我咁？松柏集團新主席，全香港邊個唔識啊？你唔識得我，識得我老婆，佢應該就松柏本身，唔係陳志偉。我仲記得前年喺聖經第一個報導嘅消息。今日有報道一宗傷痛嘅消息，消息人士透露，香港首富嘅松柏先生今日病逝，享年89歲。一齊回顧下佢嘅生平事蹟。印象好深刻。頭先咧，你話會收購呢個島，係講真㗎？有啲意見。呢個係商業計劃嚟嘅喎，我唔方便俾意見。呢個 project 係唔會賺錢嘅，亦都唔係咩商業決定，係一個生活決定，必須要咁樣做。我淨係睇到資料號稱係1蚊都唔使俾，但係會擁有呢個島嘅50%嘅擁有權，市值超過10億嘅喎。我得到嘅比付出多好多。點解你咁信大師嘅？因為佢全世界明白嘅時候，佢明我。當全世界唔相信我嘅時候，佢相信我。但係喺我身邊，我覺得好安全，好舒服。我同佢能量夾，你明唔明呢種感覺？你有幾耐冇相信我？每個人擺喺我身邊。